連第12條啊。咁 two identical object located at the point x 同埋 y 咧，一個就 r 咁遠啦，一個就2r 咁遠啦。From 個 centre，咁咧個 weight at x 咧就叫 W 啦。咁其實簡單嚟講，呢條咧就問緊個 gravitational field strength，問緊個引力場嘅強度嘅。咁我哋就諗翻啦，G 就會等於大 Gm over r 二次啦。咁咧，由於你嘅 G 係 constant 咧，M 係講緊地球個 mass 啦，咁即係都係 constant value 嚟噶啦。咁所以咧，其實我哋就會知道 R 二次 G 係一個 constant 嚟噶啦。好啦，咁我哋就同埋 weight 就會等於 mg 啦，你嚿嘢嘅 mass 同埋你個 gravitational field strength 嘅嘢啦，因為佢而家係講緊 weight 噶嘛。咁好啦。喺一個 R 嘅情況 ，R 二次 G 就叫 W。好啦，咁跟住我哋嚟揾下，當你個 R 變成2R，即係 Y 嘅時候，2R 二次 G，咁究竟會係幾多咧？即係4R 二次再乘你而家個 GY 啦。咁即係咧 ，suppose 就應該係原本嗰個數字嘅1/4嚟嘅。應該 G.Y 就會等於1/4個 G.X， 咁因為同距離成反比嘅，距離嘅二次成反比噶嘛。咁好啦，我哋已經知道呢個事實啦。咁我哋再乘下 W 等於 mg， 咁你個 G 今次唔同咗 M 乘1/4個 G.X， 咁所以就會係原本嘅1/4個 W 啦。咁所以答案就係 A 嘅。